第18題圖形題，呢一隻題目咧，你見到佢咁多個資訊咧，嗱，千祈唔好避開佢，因為通常咧 A part 都係好易做嘅，咁同你前邊嗰啲咧，可能甲二嘅部分咧係差唔多嘅啫，咁所以咧留意下佢俾你嘅提示咧，其實係夠用嘅。OK， 好，我哋睇下佢做咩啊？咁首先我哋將啲嘢擺晒落去先啦，四面體 A、B、C、D 冇意思嘅 ，BG 垂直 AD，OK，BP 垂直 AD， 所以依個咧係90度角嚟嘅 ，OK，AC、AD、CD 都係13條虛線都係13。咦，我哋見到有個等邊三個嚟㗎 ，OK，BC 係8，BD 係12。呢條係12，我諗另一隻色啊。咁而 ABD 咧就係72。咁而家佢要我哋求嘅咧係 BAD， 即係呢一隻。OK， 咁喺呢個圖形入邊咧，我哋睇下。首先咧，其實 ABD 咧係可以做嘅。嗱，呢一隻題目咧一定要自己畫翻圖啊，將啲平面畫翻出嚟。咁我哋畫翻個平面啦 ，ABD。咁我哋就會發現咧，啲資訊其實都幾齊備嘅，13、12、72，跟住要你求呢一隻角，咁其實呢個成個咧就係 sine formula 嘅送分嘅，得唔得？直接寫啦 ，sine formula sine 角 BAD， 咁 over 邊條邊咧？咁我哋睇住佢對住嗰條啊，對住係12，咁所以係12，咁另外嗰個就對住13啦，然後等於 sine 72度 over 13，咁咧就搞掂啦。你只要將個12調過去咧，乘一乘咧就直接出答案啦。咁我哋可以直接寫角 BAD， 咁我哋就直接撳答案啦。sin 72度 answer 乘12 answer 除13，跟住嗱0.877幾啊，然後 shift side answer， 咁你就出現61.389幾㗎啦。咁呢一度咧第一步咧抄晒先，因為啲題目通常都會用翻你而家計嘅數目嘅，咁但係你唔可以用3位數字去計㗎，咁所以你不如成個抄晒佢，跟住 save 咗佢，咁你下一次就可以用翻呢個答案啦。咁我哋抄晒佢61.389866936 ，OK， 三位有效數字61.4度，咁咧就做完 A1 part 啦。A2 part 求 CP， 咁喺呢度咧我哋就會將頭先嗰隻角咧 save 咗佢，咁我而家 save 佢做 A 啦，跟住咧我哋喺呢個位咧就自己 mark 翻 A 圓圈，圓圈即係代表我哋 save 嗰個答案，因為計下計下你會唔記得咗自己計乜嘅。喺呢度咧其實我哋有啲資訊知道咗嘅，就係譬如呢個嘅13啦，另外我哋亦都知道咧呢個係60度，因為佢等邊三角形 ，OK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只係需要咧揾埋 AP， 咁我哋就計完啦。咁當然你話揾呢隻得唔得啊？都得，不過好難揾啊，呢度揾唔到啦。最快應該揾 AP 嘅。點解 AP 會係最快咧？我哋再睇下 AP 咧，其實就係呢一個三角形咧就可以揾到啊。咁呢個三角形咧，呢個係直角嚟嘅，而呢隻角我哋已經知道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哋只需要咧去揾一揾 AB 咧，我哋就可以用tangent sine cosine 嘅方式咧，去揾翻 AP， 揾到 AP 啦，咁我哋自然咧就揾到 CP 啦。好，咁我畫翻個平面俾你睇啦。我哋要揾 AB 先啦。咁其實 AB 咧頭先都已經揾咗好多嘢，我哋知道呢隻係72啦，我哋又揾到呢隻角啦，頭先已經計咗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知道呢個13，呢個12啦。其實啲資訊已經齊晒啦，咁我哋咧用翻三角形內角和啦，揾翻呢一隻角啦，然後再用 sine formula 咧就已經計完啦，得唔得？好，咁我哋可以直接寫㗎嚇，先寫 AB， 咁今次咧因為我哋要求邊啦，所以邊擺上邊就會輕鬆啲啊。咁下邊咧就係 sine， 咁 sine 啲乜嘢咧？就係180度減72，再減角。我哋只要寫 BAD， 咁應該直接撳機得㗎啦。我哋淨寫翻個名俾佢，然後就等於咁。我哋用13定用12咧？13好啲，因為嗰個咧係直接72度。我哋通常用實線、實角、實線嚟做嘅。咁我哋就會寫 sin 72度。咁喺度都係一次過撳機撳翻個答案出嚟得㗎啦。13 over sin 72 answer， 然後乘括弧 sin 180減72，再減翻頭先我哋 save 嘅 A
刪括弧再刪括弧，咁答案咧就會出到9.93幾啦。9.933216094，我哋 save 佢做 boy 咧，我哋寫翻呢條線咧就係 boy。最後咧，我哋就要剩翻揾隻 AP 啦。咁 AP 因為呢個係90度啦，咁而呢個我哋已經有啦，頭先計咗啦。咁而呢隻角咧，我哋都有啦，已經計咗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度咧就可以用 tangent sin cosine 啦。直角寫 tangent，theta 寫 cosine， 剩翻係 sin。咁喺度兩條邊咧就係 cosine 啦。cosine 角 BAD 都係照寫得啦。等於跟住咧斜邊擺後邊，咁所以係 AB 分之 AP， 跟住直接寫答案 AP 係等於 cosine 頭先 save 嘅 A 啦，刪括弧再乘頭先嘅 B， 咁我哋出答案就係 4.75幾啊。同樣寫晒落去啦， 4.7564911614， 我哋 save 佢做 C，OK， 咁而家咧呢個咧，咁而家呢個咧就係 C 啦。好啦，最後咧就係要求我哋嘅 CP 啦，終於可以求 CP 啦。嗱，你覺得好繁複係正常㗎，最後兩題通常我哋分 level 嘅，咁所以咧佢通常咧步驟多跟住分少，咁通常都係咁嘅。但係呢一條都唔算少㗎，5分㗎，所以有值得做嘅空間嘅。呢條13，呢條係頭先 save 做 C， 咁而呢隻角咧就係60度，因為等邊三角形。咁所以喺度咧用 cosine formula 咧就計到 CP 啦。我哋寫俾佢啦，咁我哋要話俾佢知角 CAP 係等於60度，咁呢個要講俾佢知嘅，我哋但係唔需要寫原因俾佢啦。跟住就可以寫 cosine formula 啦。cosine CP 二次等於兩條邊加埋，所以係 AP 二次加13二次，跟住減2乘兩條邊 AP 13，跟住再乘 cosine 60度。OK， 咁跟住咧，我哋可以直接撳機直出答案。CP 就等於，咁我哋撳個噃 AP 係 C 嘅二次啦，加13嘅二次，減2乘 C 減13，減2乘 C 乘13，再乘 cosine 60度。咁我哋出現咧係129點幾，然後直接開科，咁我哋出現11.39幾啦。11.39253359 save 做 D， 咁我哋而家知道咧呢條咧就係 D 啦。好，未做完啦，所以 CP 就等於三位數數字 11.4 cm 計完。開拍，咁咧該工匠就宣稱 BPC 係 ABD 同 ACD 嘅交角，問你正唔正確？咁呢一啲咧留意啊，呢個 face 同 face 咧個重點就係你首先要將嗰兩個圖形畫翻出嚟。ABD 我用紅色啊，跟住 ACD 我用綠色。當你畫完之後咧，你就會發現有一條線係重疊嘅，我哋呢啲叫做交接線。咁佢哋嘅交角咧，其實個重點咧就喺呢個交接線入邊每一個面計，佢係咪直角咁樣打落去呢一條交接線度？咁而呢兩條交接線咧，即係兩個面分別打落去嘅直角嘅交接線咧，佢哋必須要係相同於一點。咁呢一個咧就會變成佢哋嘅交接角啦。咁譬如紅色啦，咁我哋已經知道紅色咧係 AP 垂直落嚟嘅，咁所以呢個已經毋庸置疑佢係一條垂直線嚟㗎。咁所以 BPC 隻咧，咁第一條線已經啱嘅 ，BP 係啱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仲揸一條線喎，就係綠色 CP， 即係而家用藍色畫幾條線咧。究竟佢係唔係直角咧？即係 CP 係咪垂直於 AD 嘅咧？咁呢一個咧就會直接取決於佢究竟係咪交角啦。咁所以喺呢一度咧，如果你係睇得明呢個圖像嘅話咧，你就會發現跟住呢個位置就超易計啦。你只係需要知道咧 CP 係咪垂直 AD， 咁你就知道呢個係唔係交接角啦。好，而家我哋睇下我哋頭先計過啲乜嘢啊？首先咧，我哋計過嘅咧有呢一條邊啦。我哋 save 咗做 D 啦，咁然後咧，我哋計個 AP 啦，我哋 save 咗做 C 啦，咁然後咧，仲有一條係佢俾你嘅13，咁所以呢度咧已經出現一個咧可以用不試定理去驗證嘅圖形啦，就係呢一個啦 ，PAC，OK，
咁我哋咪用畢氏定律去驗證下佢啊。嗱，呢個圖形留意啊，佢有啲陰陰地嚟啊。嗰條咧直邊咧係呢兩條啊，13係斜邊嚟嘅。OK， 咁我哋就要寫啦 ，AP 二次加 CP 二次，咁我哋就要計。嗱，計算係擺下邊嘅，千祈唔好擺右邊啊！擺喺右邊咧就叫做公式，咁呢一度係唔得㗎，我哋要寫下邊。咁我哋撳一撳啦 ，C 嘅二次再加 D 嘅二次，咁我哋答案咧係152.410幾，152.41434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再寫埋 AC 啦。AC 二次等於13二次等於169，唔一樣，得唔得？好，咁我哋繼續啦。因為 AP 二次加 CP 二次不等於 AC 二次，咁所以咧，角 APC 不是直角，或者你寫不是90度亦都得啊。跟住就答啦，所以角 BPC 不是所求交角，跟住最後啦，所以宣稱不正確。咁咧就攞埋最後嗰兩分啦。好，睇翻公式，你見到咧 sine formula 就1分㗎啦。咁最後咧你能夠出到個答案咧，咁就1A。咁呢個寫去咧係可以唔做嘅。咁呢一啲題目通常都唔使寫㗎，唔需要做太多嘢嘅。咁最後個答案咧，記得啦，一定要寫到61.4度啊！咁如果你寫咗一大抽俾佢咧，其實咧就會扣分嘅，因為你要出3個有效數字。OK？ 咁跟住咧，你見到佢呢條算式咧，我哋先唔講上邊啊，我哋先講下邊嗰個位置。咁下邊呢個1M 喺邊咧？就係你計出 CP 嘅算式，計 CP 嘅算式，咁就會攞到1M 㗎。咁因為有唔同嘅方法去計嘅，你中意複雜啲都得，咁最快一定係計用 cosine formula。咁最後嘅1A 咧就係3位有效數字嘅11.4。咁你見到下邊嗰兩分都係咁樣嘅。咁而上面嘅1M 係咩咧？就因為你要用計 CP 嘅算式，必須要計多一條邊嘅。你可能係計 AP， 亦都可能咧係計咗呢個DP 嘅。咁所以咧太多方式啦，咁佢唔需要理會。呢一個咧其實最重要嘅位置就係你去幫你出 CP 算式嗰條算式，咁咧就會攞到1M 啦。咁喺呢一度咧就係建基於計 AP，OK？ 咁所以你計 AP 咧就會攞到1M，跟住再計 CP 嗰條式咧就會攞埋另外嘅1M， 最後個答案分咧就係最後嘅1A 啦。咁最後咧嗰2分咧就都比較易嘅，咁最重要佢就係要見到你話俾佢聽佢唔係直角啦。咁點樣去計出嚟咧？就係上邊呢個位置啊。咁基本上你有呢個咁嘅計算嘅過程，話佢唔係直角咧，咁已經係1M 㗎。不論你用cosine tangent sine cosine 嚟計啊，定係其他咩 sine formula 啊 cosine formula 啊，甚至乎你用而家呢個嘅畢氏定理，佢都唔理你㗎。總之你計到話佢唔係直角嘅算式咧，就會有1M。咁最後咧就係1A。咁必須顯明理由咧，基本上就係前邊你話佢唔係直角啦，跟住所以佢唔係交角啦，咁呢個就叫理由啦，得唔得？